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講開啦，咁如果即係假設我即係往後我見翻我老豆嘅話，咁即係屌你連我屋企人連埋政府都呃鳩我啦，咁你仲叫我去查？你連我死老豆都呃得我，你有咩唔可以呃？你有咩做唔出啊？係咪先？我點樣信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連政府都做咗咁真嘅文件嚟呃我喎，咁我仲點樣信你啊？係咪先？你仲叫我去查，叫我話拉添啊？哇！你都幾撚搞笑喎！即係屌你老母閪，我笑撚咗喎！你老母閪，真係屌你老母閪，你嗰堆真係極品嚟㗎啦！屌你咩？仲要同我講冇嘢添啊！哇！你都做得出喎，你真係講得出喎！真係屌，一路揞住壇嘢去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諗下啦，你即係你哋覺得有份文件，即係有份文件，跟住然之後我見翻我老豆，我都會扮傻扮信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哋咁樣都呃得出，即係咁你所有嘢你都做得出啦。即係你連我死老豆都可以做得呢個行為咯。咁即係所有開公司，所有我結咗婚嗰啲，全部你都有做咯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揾拉你，你叫我拉你，你唔好玩啦！你連政府都做假，拉你喎！屌你真係極品啦！你哋今日分享咁多。